你好。啲玩神功大隻，學到幾多日啊？10日到咋？10日到啊！試施工，嚟試下。拜拜。貼牆啊嘛！係請施工扶持弟子。上線喎。通常每年咧，我都會嗌一啲徒弟啱學冇幾耐貼牆。如果冇施工幫咧，就冇辦法執得即係咁似正啊！好，去，得啦嗬。有冇謝師兄？係硬啲㗎啦嚇，唔怕表演。繼續有邊個？好，跟住第2位我哋有請吳振文。哦，師傅話嚟嗰個喎。嚟嗰個邊個？嚟嗰個邊個？好啦，你咁大隻，舊年就玩過，有冇女徒弟？邊度個頭？女徒弟。有冇人玩過？唔使怕醜喎。你哋唔係要我玩係嘛？師傅我玩啊咁，我玩得唔得啊？好，你小朋友嗱，記住啊！以下咧所有嘅神功表演咧，經過訓練同埋施工俾嘅，你哋喺屋企千祈唔好學啊！師傅嘅徒弟要好多範疇都得嘅喎，司儀又得，神功表演又得，係咪？我呢個徒弟喺台灣收徒弟㗎啦，佢啲徒弟都喺度。去！好啲，係。唔該晒 Gina。咁啊，下一個節目咧，下一個神功表演咧就係呢個頂鐵枝。我哋有請吳振文師兄同埋朱潤新師兄為我哋表演。你哋兩個玩過未？都係未試過啊！咁啊，俾人驗下。有冇人唔信嘅可以出嚟試下都得嘅喎，係咪啊，師傅？知頂頭喎，嘢師傅啊！我一邊你一邊。小朋友咧，我哋要退後，小朋友要退後啲啊，同埋大家信眾都要退後啲，確保自己嘅安全啊！兩個人配合下，擺條後龍步。好啦，得嘅就舉手，得落去。好介意，因為第一次玩啊！好啦，得舉手。係弓馬，能夠係弓馬，係啦。係好，係唔好俾大人捉晒。係啦，好。好，唔該晒兩位師兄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有請。我哋啱啱先傾完，你一邊我一邊。